Hello，大家好，我係 Muse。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一下我自己習慣用嘅焦距鏡頭啊。如果有嚟真係上過實體課嘅朋友咧，都會知道啊。Muse 其實係廣角至到中焦距咧，都係常用嘅嘢嚟嘅。至於長焦咧，係好少會用嘅。今日同大家分享一下點解我喺影唔同嘅嘢，面對唔同嘅情況咧，我個思維係可以完全唔一樣嘅。例如大家好多時都會見到我喺室內拍攝嘅，例如喺我呢個工作室裏邊拍攝，我淨係得正式嘅背景紙嘅啫，因為我唔係好中意將自己個工作室去砌個實景出嚟。你會見到我作品其實全部都係淨係得主角，後邊好似係冇嘢嘅。大家可以從我作品裏邊，其實你應該係睇唔到我個背景到底有幾大，即係我拍攝個空間到底有幾大，到底有幾深。大家會睇到嘅咧就係淨係得個主角，最多後邊有顏色嘅啫。咁係咪呢張相入邊係代表冇透視嘅咧？你冇一個背景，冇一啲線條嘅時候咧，你好似冇咗一個一啲幾何上邊產生嘅一個透視感出嚟。咁但係我哋從乜嘢去睇到咧？我哋從人物嘅變形去睇到，去睇到人物嘅變形，而去感受得到嗰個焦距入邊嘅 distortion。所以我先可以對人物嘅變形咧個感受係咁敏感嘅。有嚟上過嘅同學應該亦都明白嘅。我係唔會話你報名嚟上堂，我就好似逼你一定要買部 full frame 相機。其實任何人你而家有一部乜嘢相機都好，都歡迎你可以攞住你而家有嘅相機嚟上堂，亦都係嘗試體驗下用你部相機，亦都可以影到類似嘅感覺嘅嘢出嚟。所以一樣有啲同學咧攞住部 M43嚟上堂啦，攞住部 APS-C 嚟上堂啦，係冇所謂嘅，攞住部 medium format 都冇所謂嘅。但係我哋自己拍攝嘅時候，我用緊一部 full frame 嘅相機，例如我用一支50mm 去做示範嘅。咁但係 APS-C 嘅同學可能就係攞支35mm，冇所謂。我哋照一樣影，係啊，我唔會講太多嘅。大家都係用同一個方法去影，感覺唔到嘅話咧，繼續影咧。但係咧，當影到咁上下嘅時候咧，同學自然就會問：點解我張相個感覺係同你哋有啲唔同嘅咧？怪怪地嘅，點解？啱啦。去到呢個階段咧，其實唔需要我講嘅，因為係你感覺得到啦，唔係我逼你去睇到底有啲咩問題，因為你需要嘅係體驗。而唔係不斷淨係望住個背景變形後邊有棵樹，後邊有啲建築物，甚至後邊有啲家私，係咪有道門，有啲咩唔同，有隻窗咁樣？唔係，完全唔係，係你淨係望住空間後邊咧，淨係得一埲白色牆又好，即係灰色又好，綠色又好，紅色又好，總之你好似完全睇唔到個透視嘅，但係你就喺人嘅身上裏邊睇到個透視變形。咁所以咧喺室內嗰度咧，我係比較着重呢一樣嘢嘅變形。咁係咪我要所有嘢唔變形咧？我用長焦咪得咯？唔係，我就係要適當嘅變形。所以咧，我喺室內通常我用嘅 range 大概喺35到70。85嘅話，我就要特登換另外一支鏡頭噶啦。咁所以正常咧，我用24-70嘅鏡頭咧係比較多嘅，因為我唔需要成日換鏡。咁但係咧，我可以適當咁控制，因為影人咧唔係要佢完全唔變形，但係要我控制之下嘅變形。呢一個好緊要，呢個好緊要，因為距離感會影響到啲乜嘢咧？即係實質上嗰個透視，實質上個透視會影響得到個人距離個鏡頭到底有幾近幾遠，個人距離個背景實質上有幾近有幾遠，會影響到啲乜嘢啊？會影響到我支燈 spread 開嘅角度。呢一樣嘢咧係有一個距離嘅掣肘喺裏邊嘅。我唔知道大家係咪真係每一個都了解嘅？上過堂一定知嘅。光線距離個人嘅距離好緊要㗎。嗰個 modifier 嘅大細，亦都影響得好深遠嘅。咁樣係會影響得到我同主角個距離喺我拍攝嘅角度，所有嘢會有影響嘅。所以唔係話我隨便亂咁即係亂咁褪就得㗎啦。即係我褪後少少咪得咯，褪前少少咪得咯。
好多嘢講就得咯，實際上實踐起嚟嘅時候，其實有好多嘢限制嘅。即係你選擇咗咁，你可能代價就會失去咗某一啲嘢。OK，咁我好難可以真係非常之詳細啦。大家有興趣就嚟上堂啦。你睇唔到個 background 啫，但係實際上光線 cover 嘅嘢咧，有一個焦距裏邊嘅一個限制。例如你真係用長焦啲嘅話咧，你後邊個 background 咧其實係好 tight 嘅啫。好窄嘅啫，睇到嘅嘢。咁我個光 cover 落去，望落去咪好似又包得勻循啲咯。望落去啊，又幾簡單喎，好似 cover 得到幾乾淨喎。用廣角少少嘅時候就出事㗎啦。因為其實我哋個光 spread 開係有角度嘅限制嘅。乜嘢都即係擴散到周圍都係嘅咩？我諗唔係好多同學都中意咯。咁所以呢一啲嘢亦都係同我用咩焦距係有關係嘅。OK，咁我喺室內咧，一般嚟講都建議用50啦至70啦。你用85冇問題嘅，但係85開始咧，嗰個變形就開始唔明顯㗎啦。咁至於你要高炒甚至低炒咧，相對嚟講係有困難嘅，因為嗰個形態唔係咁容易捕捉得好睇嘅，即係個人嘅變形啦。我講緊，咁所以呢一樣嘢亦都會導致我 prefer 喺50至70裏邊就可以即係叫做輕鬆可以自己駕馭得到嗰個變形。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唔中意變形嘅朋友，我極度寫實嘅，咁當然就唔會中意用呢個焦段去影人啦。所以咧係用中間嘅呢個 range 嘅焦距嘅咧，例如即係24至70裏邊咧係唔好控制嘅嘢嚟嘅。OK，咁所以你可以選擇用50焦距啦，你可以選擇85定焦咯嚇。咁但係咧85定焦嗰個喺室內嗰個可能性咧，其實係冇咁大㗎啦。咁由於我喺室內冇一個實景喺裏邊啦，咁所以咧我可以影相嘅角度咧係更加自由嘅。我中意高啲又得，低啲又得，個人物變又得，我唔需要理嗰個 background 嗰個變形。咁所以咧對人體嗰個形態嘅變形咧，呢一樣嘢係特別可以練得你比較敏感啲嘅。例如呢一個係一個 background 啦嚇，你個主角喺呢一度啦，個腰咁長嘅，咁啊當你個鏡頭喺呢一度啦 ，OK。咁如果你越長焦嘅話咧，你 cover 得到嗰個角度咧，其實係窄咁多嘅，即係你講緊個 background 咯，呢個 background 攞到嘅嘢其實係咁窄嘅可能啦嚇。咁啊，但係如果你話廣角嘅話咧，其實係 cover 都好闊嘅。咁但係你支燈 cover 到幾多咧？你支燈係咪可以咁輕易 cover 得到咁大咧？咁大家就知啦。真係又要牽涉埋嗰個燈光嘅 spread out 形態、力度，其實你牽涉嘅嘢係好多嘅。咁所以咧，用長焦的確可以收窄你嗰個即係用個壓縮感去收窄到你 background 嗰個即係 cover 嘅範圍。望落去所有嘢都係比較簡單嘅，控制變形咧，亦都係相對嚟講少嘅，冇乜嘢可以控制。呢個模特兒瘦嘅咪瘦咯，肥嘅咪肥咯，即係你冇乜特別嘢可以嘅，即係憑住嗰個鏡頭嘅 distortion 咧，同埋你嗰個 angle 咧係可以改變到幾多嘢。咁所以其實嗰個相對嚟講，我覺得用長焦嘅例如85以上啦，咁其實都係冇乜嘢可以做㗎啦，亦都可以講又簡單啦，冇乜嘢可以做啦，係真係成件事容易好多。所以如果你長時間習慣用即係85以上去影人咧，冇話佢影得好睇定唔好睇嘅，但係可以肯定咧，你嗰個感受咧係少好多嘅，因為你 background 嗰個控制個 background 啦，你 background 你要負責兼顧嘅嘢係少咗好多噶啦，已經係好乾淨嘅，你個畫面冇乜嘢好搞噶啦。咁就算你成個人褪後啲攞多啲景都好啦，個人同個 background 咧其實係好似冇乜拉間咁樣嘅啦已經。尤其是你室內啦，更加唔多角。咁但係如果我喺室內會唔會用廣角咧？喺室內會用廣角嘅話咧，我諗就牽涉到去第二樣嘢，例如就係喺我自己嘅一啲合成嘅創作上邊啦。因為合成嘅創作嘅時候咧，我嘅思維又會影響得到喺戶外嘅思維套入嚟室內用咯喎。咁呢一個咧，我試下擺喺再之後再講。我就先講埋咧，我喺戶外影相嘅思維先。因為我喺戶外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好多時我係用廣角鏡影嘅，同我喺室內同大家分享啊用嘅方法啊打燈模式啊，都好似完全係兩回事嚟嘅。因為我喺室內分享到俾大家嘅嘢咧，
係適合喺室內用嘅，同埋係 apply 喺我哋室內 studio 打燈。所以其實咧，有人如果覺得係我淨係學喺室外影相就得㗎啦，因為我唔會喺室內嘅。其實我覺得係絕對唔足夠嘅，因為兩個思維係必須要具備。你先可以更加全面咯，可以咁講啊。OK， 即係唔明唔緊要，因為實在我今日講嘅 topic 咧係好大嘅，即係好難 cover 得晒嘅。OK，咁但係我照講翻啦，我喺戶外的確係用廣角鏡多嘅。大家會見到我喺室內影相嘅作品啦，都係比較着重個人物為主啦 ，background 唔係太多，你亦都唔會話從呢個畫面裏邊睇得到到底入邊有啲咩景深啊、透視啊呢啲咁嘅嘢，唔係好覺嘅。但係咧，喺個人物嗰度其實已經表現晒出嚟㗎啦。但係如果呢件事我搬去戶外去做嘅話咧，大家又可以睇下我啱啱喺早幾日上咗2堂，就係一個喺石澳戶外度拍攝嘅，一個咧就係喺中環拍攝夜景嘅，一個日景一個夜景嘅一個戶外燈光嘅一個印象 workshop 啊。大家見到其實我都係中意用廣角鏡。其實大家如果真係有睇我即係 follow 得多我喺戶外影相嘅咧，其實真係佔90%都係廣角。點解我個思維又會咁樣180度轉變嘅咧？係因為真係有一個實景喺度，我個諗法就會唔一樣啦。其實我嗰個思維就係，因為喺戶外成日用長鏡嘅話咧，個人同個景咧，某程度上可以係完全好似脫離咗，個人好似變咗產品咁樣，即係完全係即係脫離咗後邊個 background，好似冇拉間咁樣。咁所以我係比較中意用一個廣角，因為廣角咧就可以有一種就係人喺呢個環境裏邊嘅一種表達，即係嗰個現場感係強烈好多嘅。另外一個問題就係嗰個燈光問題啦。一啲近嘅場景咧，我嘅打燈咧係會除咗打落個人度，亦都同時間打落個背景度，令到個人同個背景係產生關係。呢個好緊要嘅。咁如果下下都係攞長焦嘅人已經脫離咗個 background 咧，佢好似退地咁，有時就係啦，我就覺得係間唔中咯。即係如果你個景真係需要用到長鏡，我先會去用啦。如果唔係嘅話，我都 prefer 中意用廣角嚇。的確係難嘅，即係因為你要牽涉嘅燈光嘅範圍咧，同我哋室內打燈咧唔一樣嘅。室內打燈咧可以打得更加完美，因為咧我哋成日用一個中焦距咯。咁變咗咧，你好多位置冇咁容易穿崩嘅，因為我哋打燈咧 spread 開個角度係有限嘅。因為褪後少少係可以 cover 多啲，但係第一你喺戶外個力度啦，第二就係會唔會真係你想所有嘢 cover 晒就係靚嘅咧？唔係嘅，以我經驗又或者嚟上我堂嘅朋友，大部分其實都係中意有一啲戲劇性嘅一啲燈光，令到張相望落去，哇，好似〜即係拍戲咁樣啊！即係嗰種戲劇性嘅燈光望落去，你就覺得哇，好似唔係好真實。啱啊！我哋燈光咧其實唔需要你做到點樣好似 AI 咁，我哋純粹學識打燈，我哋就可以做出呢一種嘅現場肉眼感受唔到嘅氣氛出嚟。咁所以我哋先要學習燈光。咁所以喺戶外曝光呢個思維概念咧係唔一樣嘅，因為我哋涵蓋咗好多現場嘅光線。你喺個臨場嗰度已經睇到一個好強烈嘅透視感㗎啦，同我哋喺室內望住一個正式背景完全唔一樣。我哋喺室內淨係要關注淨係個人嘅變形，一去到戶外嘅時候，個人嘅變形加埋個 background。個 background 如果距離好遠嘅話咧，你會覺得個 background 個變形唔係好大。咁但係如果我哋加上一個近嘅前景嘅時候咧，哇！呢件事就唔係咁講啦。例如喺早2日，我喺中環同大家上課，咁其中一張相啦，因為都撳咗好多張啦，係刻意要揾嗰一種嘅壓縮感啦，同埋嗰種變形啦。咁當然啦，就要控制個人物啦。個人物傾向我啊，定係遠離我咧？隻手應該擺低定擺遠咧？加埋條裙有冇需要係即係去拉到去唔同嘅位置先會出現呢一個透視感咧？嗱，呢一個好難完全解釋嘅，大家真係除非嚟上堂嘅啫。但係可以肯定嘅，有體驗過嘅，你應該開始明白我講乜嘢㗎啦。呢一個你一定要有自己嘅思維想法，同埋對呢一樣嘢嘅親身感受，同你影風景嘅 concept 係完全唔一樣嘅。因為所有嘢喐得嘅。如果我人物嘅話，所有嘢喐得㗎。隻手近我啦，遠我啦；個頭近我啦，遠我啦；隻腳近我啦，遠我啦；佢條裙近我啦，遠我啦。所有嘢都會有一個好強烈嘅一個 distortion 嘅變化嘅。你用廣角嘅時候
OK， 咁呢啲情況之下咧，都會導致得到你喺戶外你想揀一個廣角，定係揀一個中焦距，定係最簡單就係揀 tele 咯。即係如果長時間影人像都係攞一支即係頂級嘅人像鏡85mm，你其實嗰個可能性係好低嘅。再分享下，其實喺大概20年前咧，喺我自己身上冇咩，即係我繼續都係用緊 APS-C 嘅即係相機啦。咁當然亦都會有一啲 APS-C 嘅鏡頭啦。咁我有廣角嘅，就係大概係12-24，係啦。Tokina 啊、Nikon 啊嘅原廠鏡啊，我都有嘅。總之就係 for APS-C 相機用㗎啦。咁個 distortion 當然明顯啦。咁但係喺當時嚟講，我有一支鏡，基本上可以當係我支 kit 鏡嘅，就係85mm啦。喺我開頭去嘗試影人嘅時候咧，其實我覺得係超級容易用㗎嗰支85，因為我可以都幾肯定，是但一個人影咧都唔會差得去邊㗎啦。係爭在嗰個主角你即係有冇嘗試去改變，即係改變去配合你啊咁樣，多唔多你自己嘅想法加喺裏邊嘅啫。但係如果你話要兼顧個人同埋個背景嘅關係嘅話咧，其實冇乜嘢可以即係需要特別兼顧嘅，真係容易好多。所以85mm咧唔係唔好嘅，但係嚟上堂嘅同學咧，我係完全唔建議嘅，因為我冇乜嘢可以教到你嘅。你中意自己即係出去影你就用啦，咁但係上堂嘅時候我係強烈唔建議大家用嘅，因為訓練唔到你對眼，又或者訓練唔到你嗰個敏感度啊。咩敏感啊？唔係淨係對個背景嘅 distortion 敏感啊，係對個人個 distortion 嘅敏感。咁所以咧，我哋先需要去控制呢一樣嘢，同埋係需要去學習呢一樣嘢。咁啊，翻轉頭講翻頭先我未講嘅啦，第3點就係我喺室內一樣會用廣角嘅情況啊。我頭先講過啦，我喺室外就用廣角啦，我喺室內咧用中焦距嘅。咁但係喺室內會唔會用廣角咧？喺室內會用廣角咧，其實都唔少嘅。咁但係咧，通常嗰啲咧就會係我一啲創作性嘅相多啦。因為我雖然係人喺室內，但係其實我個腦諗嘅咧係室外，所以咧呢一張將會係一張合成相，亦都係已經喺我腦度已經有一個透視㗎啦。雖然影嘅時候咧好似冇 background 嘅，但係我已經幻想得到個結果個透視感。咁所以咧，我喺室內就算影咗出嚟啦，頭先講啦，啲光線包圍唔到個 background 啦，包圍得冇咁靚啦，甚至喺個室內嗰個 background 嗰度有啲穿崩啦。OK， 咁所以咧喺我 studio 影創作嘅相嘅時候咧，我就唔會太介意側邊嘅一啲穿崩位，因為其實我預咗退地啦。所以當我係做一啲創作要退地嘅合成相嘅時候咧，我就會將戶外嘅可能性套咗喺室內嗰度用出嚟。所以我室內又好，室外又好，用咩焦距咧？對我嚟講咧，唔會用個焦距去限制我自己咯。而相反嘅就係我應該用我嘅思維嘅諗法、感覺、感受而去選擇我用咩焦距咯。因為太多嘢叫做係有限制㗎啦。但係你知唔知呢個限制先？又或者你知唔知呢一個嘅變形影響嗰個深遠嘅程度到底有幾深遠先？因為呢個係一個感覺嚟㗎嘛。你感覺唔到嘅時候，其實你就唔會判斷得到我應該用一支咩鏡頭，係嘛？我用咩鏡頭就代表我距離個主角可以有幾近有幾遠，亦都係影響到個主角距離個 background 有幾近有幾遠。喺室內你以為冇分別啦，睇唔到啊嘛，啱唔啱啊？其實唔係，全部都一樣喺個人物身上係會發生出嚟嘅。咁啊，當然啦，去到戶外，我需要兼顧嘅就係，咦，有埋背景嘅喎，背景有深度嘅喎，係一個即係立體嘅世界嚟嘅喎。咁所以呢一啲嘢咧，全部都會影響得到你嘅思維感受。但係咧，背景會變形，人物會變形，我一定以人物變形為先，千祈唔可以個人物變形變得極醜樣，因為其實我自己啊，我自己其實最廣角咧，其實都係得16-35嘅啫。我冇14-24嘅，即係好似 Sony 好似仲有支14-24啊。其實再廣角對我嚟講咧，影人作用不大嘅啦。就當然啦，你即係個景 cover 咧，可能更加震撼嘅。但係如果你話成日將個主角擺喺正中間嘅話咧，都勉強嘅。但係我就覺得再廣角落去嘅話咧，嗰個人物咧都幾醜樣嘅。
咁但係如果對於你影風景甚至影星空嘅話，一定有幫助啊！好勁個16-35啦，即係個震撼感係咪？咁所以由頭到尾我都係會集中喺影人上邊。咁所以我自己咧最廣角都係16，盡你嘅能力去揾到一個更好嘅角度，同埋控制得到人物變形嘅 distortion 呢一樣嘢係更加緊要嘅。例如好似呢一張比較童話啲嘅個主角就係坐咗喺度，跟住我幻想隔離會有啲動物啦，同埋佢個背景啦，亦都係有一個前景，亦都有一個遠景嘅。你幻想得到嘅時候，你就會嘗試喺室內用廣角去拍攝，然之後產生呢一張嘅合成作品嘅結果出嚟。咁所以咧，對於我嚟講就冇話一定要用乜嘢。可能你上基礎班，我會同你講50mm。其實我點會淨係影乜嘢都會50mm咧？但係你首先你要對50mm有呢一個變形嘅感覺感受。咁所以頭先講啦，有啲同學可能係攞住支35mm嘅即係鏡頭 APS-C。咁但係你咪嘗試下感受下咯，同我現場用支50mm嘅，同你而家攞住呢一支嘅鏡頭影出嚟有啲咩分別？我唔會強行去講俾你聽，嗱呢度唔同啊，嗰度唔同啊，唔緊要嘅，你咪繼續影咯。可能你影第一堂你唔覺㗎，你翻到屋企睇相，跟住再上多2堂嘅時候，你開始會講俾我聽，點解會好似有啲唔同咧 ？OK 啊，你感受到得㗎啦。咁你可以唔換機，你亦都可以繼續，甚至你嘗試去咪換一支50mm咯，你就當85咁樣用咯。OK。咁但係85就85啦，啱唔啱啊？50就50啦，你一樣咧係你感受出嚟嘅。OK，咁所以咧其實我覺得用感覺感受。咁至於用中篇幅相機，我自己會有一個習慣性用乜嘢咧？其實中篇幅相機我自己都分為2種嘅，一種就係所謂嘅 full frame 嘅中篇幅啦，一種就係 crop 嘅中篇幅啦。咁我2樣都有用嘅。其實2樣都好 ，crop 唔 crop 都好，對我嚟講其實都係一個視覺上邊嘅透視嘅變形嘅問題為主嘅。因為其實我係中意變形嘅，大家千祈唔好有一個錯覺就係我要完全唔變形。唔變形，你用長焦咪唔變形咯。OK，咁但係我係需要拿捏喺呢個變形中間去影人，點樣可以影得好睇？因為有時就係要有變形，先會令到呢個透視覺得好睇。唔知道大家明唔明啦？你真係影開人，你應該會明我講乜嘅。OK，咁所以咧，無論佢係中篇幅又好 ，full frame 又好 ，APS-C 都好啦。咁我除咗嗰個變形嘅問題，當然都會有一個成像嘅品質。係嘛 noise 嘅控制嗱，呢啲嘢咧，我覺得就各有各喜好啦。但係其實用唔同相機一定有唔同嘅結果嘅，呢一樣嘢，大家一定要承認呢一樣嘢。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就算用中篇幅相機都好，其實嗰個變形我係需要嘅。咁所以一樣啦，用中篇幅相機我都係 prefer 用55啦，至到110係常用嘅，去到150嘅話咧，我係少用嘅。咁最多嘅咧就係反而用緊佢嗰支標準嘅80，咪即係你而家用緊嘅 full frame 相機嘅大概50咯。即係其實我都係中意用大概嘅呢個 range 去開始去影人。如果喺戶外，亦都需要顧及個人同埋 background 嘅一個關係。你支燈 cover 嘅能力，你支燈個形態所包住人加背景嗰個關係能力。咁呢啲全部對於我嚟講咧都係好重要嘅。大家有機會嘅話咧，可以參考下我自己過往嘅作品啦，亦都可以嘗試嚟參加我嘅工作坊體驗一下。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啊！